係啊，你如果係要質嘅要試嘅咧，你就嗰個嘛。毛巾係19.94條，好抵買，真係好抵買。呢個毛巾你真係抵到爛啦，抵個糖泥啦，老細真係抵個糖泥啊！4個色啊，係4個色，包郵到屋企，包郵嘅。哎喲，張木油都喺入低，張木油啊，知唔知啊？唉，飲啲水先講啊。阿教授，我就知道係你噶啦，教授。阿95號，你係有嗰個券啊？你有嗰個券呢，佢就平翻好多嘅。係啊，我話你聽，我呢就幾時都，我就幾時都帶出嚟嘅。幾時都帶出嚟用嘅。你話係樟木油係咪？樟木油呢，我就幾時都帶出嚟用嘅。我話你聽，因為我哋喺出邊呢，蚊多蟲多蟻多啊。因為蚊多蟲多蟻多呢，你攞啲樟木油你摸摸佢，搓搓佢啊，佢好掂水噶，即摸即掂水啊，老細，知唔知啊？有優惠券呢，你就嗱嗱聲拍，佢抵到爛啊！95號真係抵到爛啊！樟木油呢，就係我哋低頭族啊，我哋頭耷耷玩手機玩電腦嗰啲人啊，呢成日頭耷耷嘅，你攞啲樟木油你摸下佢搓下佢，佢就好掂水。樟木油呢，就叫做又平又靚，佢唔貴佢好使，佢唔貴佢掂水，就係叫做又平又靚個。我哋執呢啲咁嘅地方啊，知唔知啊？好似我咁樣陰公咯，喺呢度成日種菜嘅，蚊多蟲多蟻多個，你攞啲樟木油摸下佢，見得到嗰啲地方摸摸佢啊，嗱咁樣摸摸佢啊，嗰啲蚊蟲蟻佢係唔夠膽嬲你噶，知嘛？真係佢唔夠膽嬲你個。係啊，你老婆嗰個妹都可以用個，阿教授，你老婆嗰個妹啊可以用個，你睇下你幾歲，係咪先？係嗱，我哋種田種地種菜種蔗耕田掘地嗰啲人啊，嗱嗰啲叫做乜乜路啊，乜乜選啊，乜乜突啊，乜乜七嗰啲啊，你攞啲樟木油你摸摸佢搓搓佢揉揉佢摸摸佢啊，掂嗰碌蔗。樟木油呢，佢就叫做又平又靚。嗱你咁樣摸摸佢呢啲咁嘅地方，執執佢，佢掂水，用到邊度佢就掂到邊度，執到邊度呢，佢就掂到邊度。同埋我哋呢啲咁噶，嗱潮濕天、回南天啊，落雨天啊，嗱呢啲咁嘅唔掂水噶，你攞啲樟木油，你摸摸佢搓搓佢，佢掂嗰碌蔗啊，係佢可以俾你試用噶，啊衰佬啊，佢可以俾你試噶，你攞翻屋企，嗱邊度唔掂水用邊度，邊度唔開心用邊度，你用到邊度呢，佢就掂到邊度。你用咗有我講得咁好使，有我講得咁掂水嘅，你可以留低睇屋嘅。如果你用咗你唔中意唔滿意，來回嘅車費佢唔使你出，知道嘛？我相信你用咗佢，你會掂嗰碌蔗，真係掂嗰碌蔗。樟木油呢，佢就幫你搞掂做辛苦工嘅麻煩嘢，知唔知啊？你係做辛苦工嘅呢，你用佢，佢就好掂水，係嘛？冇錯冇錯，樟木油呢，佢就掂嗰碌蔗。我哋兩港人由細用到大嘅，係啊，由細用到大嘅，好防蚊嘅，對，好防蚊嘅。同埋我哋成日濕水嘅，做餐飲呢，你洗碗洗菜成日濕水嗰啲人呢，你用樟木油呢，佢就好掂水個。你睇下我哋喺度種菜，成日喺度種菜嘅，係咪先？你攞啲樟木油，你摸摸佢搓搓佢，佢就好掂水。用到邊度佢就掂到邊度，執到邊度呢，佢就掂到邊度。
嗯，毛巾就喺呢度，毛巾啊，毛巾啊，毛巾都喺呢度，知唔知？嗱，呢個毛巾咧就喺呢度，順面嘅呢個毛巾，你拍到你就賺到呢個毛巾呀。嗯，阿95後你放幾多日㗎？95後啊，你哋放。